我喺西班牙買咗一隻小廢物，佢係一隻好可憐嘅聖誕公仔，佢係加泰隆尼亞嘅一隻傳統聖誕公仔嚟嘅，佢叫卡加迪奧。咁佢個名係點解咧？原來係一隻屙屎嘅嘢，但係我覺得佢嘅身世咧係有啲陰公嘅。佢哋咧係有個傳統習俗嘅，就係每家每戶咧就要擺一條木頭啦，並且裝飾到佢個樣咧為咁樣咧，就擺喺屋企啦。咁小朋友咧就要定期餵佢食嘢啦，同埋咧要幫佢冚被嘅。咁餵佢食嘢咧，就純粹好似供奉佢咁樣，擺啲嘢食喺佢面前，咁就叫餵佢食嘢㗎啦。咁但係到聖誕正日咧，班小朋友咧就要喺度唱民謠啦，唱完民謠之後咧就要集體攞條木棍咧毆佢。個概念咧有少少似 Pinata 嘅。咁漚完佢之後咧，小朋友就可以揭開張被啦。揭開張被之後咧，佢後面就會有一堆禮物啦。咁因為咧，佢嘅父母一早已經擺咗一堆禮物喺度啦，純粹咧就要小朋友去漚下佢嘅啫。咁但係我覺得呢條木條咧係有啲慘咯，即係你用成個月喺度餵佢食嘢啦，幫佢冚被啦，原來就係要俾你漚。所以咧，我覺得佢真係好可憐，我就決定買佢翻屋企，我係唔會漚佢，我就會摸佢嘅啫。我覺得呢個活動係好有趣嘅，但係如果呢個故事變成係小朋友唱歌俾佢聽，唱完歌之後第二日瞓醒，去揭開佢張被就發現原來佢已經屙咗啲禮物出嚟啦，咁樣會好啲咯。我覺得好慘咯，即係做咩要餵佢食嘢，然後漚佢漚到佢賴屎賴禮物出嚟係咩玩法？不過唔緊要啦，聖誕快樂，祝大家聖誕快樂同埋新年快樂！